好，呢度咧就係重溫一下咧安史之亂嘅咁首先你哋默書都有默到嘅陣仗兵重咧，十大兵陣咧咁望一望右手邊咧，右手邊呢度藍色嗰啲咧就係十大兵陣啦。其實加埋咧係有成48萬嘅兵力嘅咁你望到長安首都咧係6至8萬，後來都只係12萬嘅啫。好啦。咁呢個就係當時候嘅情況啦，陣仗權重啦。好啦，跟住兵力嘅失衡咧，其實就係一個問題嚟嘅因為由府兵制咧就改為咗募兵制，係啦。咁個原因就係咧府兵制咧唔再可行個原因係咩咧？府兵制咧佢係要同呢個均田制咧掛鈎大家回想翻上年學過或者前年學過嘅因為呢個府兵制咧係農閒時咧就係練兵啊嘛農忙時就務農啊嘛打仗嘅時候就出征啊嘛。咁但係你去到後期咧，呢個嘅土地咧唔足以去派田均田制咧已經係冇辦法再實行嘅時候咧，就冇辦法再用呢個府兵制就改為募兵制。簡單嚟講，即係俾人工請啲士兵啦，就唔再似之前咧係唔使出糧俾啲士兵嘅只需要減稅咁樣啦。好啦，咁所以咧其實去到後期咧冇咗呢個府兵之後咧咁嗰個嘅士兵嘅戰鬥力咧就變得弱因為佢哋唔再係咧係需要耕田啊嘛，係啦。咁同之前嘅府兵就爭好遠啦。佢哋即係唔需要打仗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就係留喺京師係嘛。咁留喺京師梗係唔需要打啦，因為十大兵陣去打噶嘛。所以咧側邊嘅士兵咧，十大兵陣嘅士兵咧就不斷戰鬥，而留喺中央嘅嗰啲抗冀咧即係嗰啲募兵翻嚟嗰啲咧，又唔使耕田，又唔使打仗，咁咪弱咯好。咁跟住呢個你哋都有溫度㗎啦。李林甫咧，佢唔想咧嗰啲邊將咧有機會入嚟首都咧去取代佢去做丞相因為喺唐朝咧做丞相嘅其中一個最主要嘅途徑咧就係透過成為兵陣跟住咧立到功之後咧就翻去首都去做丞相嘅。咁但係李林甫唔想有人取代佢啦，或者威脅到佢啦，咁就咧係用胡人咧嚟做邊陣嘅嗰啲嘅將領係啦。因為胡人唔識字㗎嘛，大部分都係啦。咁所以佢哋根本冇可能咧透過立軍功咧係去到首都做丞相。呢個就係李林甫嘅野心啦。咁所以咧兵陣越嚟越強，再加上兵陣由胡人咧去掌握咗，咁呢個就為着後來嘅安祿山咧史思明叛亂咧營造咗一個咧好重要嘅養分啦。好，咁再加上皇帝又唔理皇帝咧又任由得李林甫、楊國忠咧去弄權。個原因係咩因為咧佢覺得我前半生都做得好好啦，係咪呢個嘅開元之治係咪咁所以咧開始後半生咧就自滿啦寵愛楊貴妃就將權力咧交咗俾奸臣加上呢個咧安祿山咧就同呢個楊國忠咧好唔 friend 楊國忠經常性咧喺唐玄宗面前咧就講安祿山壞話係啦。咁安祿山咧就真係嬲豬啦，係咪就即係呢個楊國忠咧亦都阻止咗安祿山上位嘅一個路徑係啦。安祿山想做丞相啊嘛，係啦。咁所以安祿山就決定咧係去反呢一個嘅楊國忠。咁跟住落嚟，我會繼續講下一啲重要地方同埋人名啦。咁安祿山咧18萬大軍啦，范陽、平盧同埋河東咧3鎮嘅節度使啦打咗落呢個洛陽攻破潼關，再去到長安嘅咁陣間我哋睇地圖再講啦咁跟住咧唐玄宗捉住楊貴妃咧就離開啦，就走佬啦。去到馬嵬驛嘅時候咧就殺咗楊國忠，亦都逼楊貴妃咧自殺死咗嘅。咁肅宗咧當時候咧元宗同埋咧肅宗即係邊個咧？李亨
即係太子啦當時候。咁啊兩邊走嘅，一個就向南邊走去四川，一個就走上北少少咧去靈武嚇。咁當時候咧一南一北啦嚇，然之後咧國家咪冇皇帝咯。咁當時候咧李亨咧就係被擁立咗咧作為皇帝嚇，再加上其實唐玄宗已經係大失民心啊嘛，啲人都唔中意佢啦，咁就嗱聲咧就立太子做皇帝嚇，咁玄宗就做太上皇啦。其實即係某程度上咧都係一個嘅借啲意嘅一個嘅篡位嚟㗎啦，其實 OK， 因為玄宗係被退位嘅嚇。佢冇話，即係佢知自己都失民心㗎啦，咁佢都冇話好反對咁樣啦。咁肅宗咧就係揾郭子儀啦，就向外族借兵啊，係啦，向呢個胡榮借兵咧，就係去打呢個安祿山嚇。再加上安祿山史思明佢哋內部咧都內訌啊，阿仔殺阿爸嚇，互相殺嚟殺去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呢個再加上胡榮嘅兵咧就打贏咗咧呢個安史之亂㗎啦。好嗱，呢度咧我哋睇一啲重要嘅